今日呢個影片就會教大家點樣將手機裏面嘅相片複製到呢個 USB 手指上面嘅。咁好啦，咁首先望一望我哋今日需要嘅配件先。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USB 嘅手指啦，我哋可以英文就係 USB drive 啦。如果係國內咧就會叫佢做 U 盤啦。咁呢度咧有一個轉換器嘅，就因為而家咧我哋Android 嘅手機比較新嘅型號啦，同埋蘋果嘅比較新嘅 iPhone 咧，佢嗰個頭咧，呢一個充電位呢一個頭咧就係一個 Type C 嘅。咁你見到 USB 同佢就插唔到入去啦。咁所以咧我哋係需要咧一個轉換器嘅。咁而家我哋第一步要做嘅咧就係將呢一個 USB 嘅手指咧插落呢個轉換器呢度。好啦，咁而家亦都有啲比較新啲嘅 USB 手指嘅，就係佢有兩個頭嘅，一邊咧就係 Type C， 另外一邊咧就係 USB 頭，就係攞嚟插翻落個電腦嗰度，咁就方便你咧，當你將個相片由手機搬咗去 USB 手指之後咧，你都可以直接插入電腦咧，就可以睇到啲相噶啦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即刻就試一試。咁手機啦，然後我哋將呢一個 USB 嘅手指係一個 Type C 頭嘅咧，就插咗入去佢充電嗰個位度先。OK， 成功咗啦。如果你都想買翻一支 USB 手指或者其他產品，例如充電寶，都可以嚟灣仔298電腦特區 UG 層嘅永豐公司 Evertop。而家只要買滿100蚊，用埋我哋嘅優惠碼 DoorFox 就即時減3蚊俾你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揾一個叫做檔案管理或者係我的檔案嘅一個 app 啦，撳入去，然後跟住我哋睇一睇咧，第一個界面有冇見到本機儲存裝置下面多咗一個叫做 USB 驅動器嘅。如果有咧，即係證明嗰個電話咧就成功咗咧，係偵測到咧呢一個 USB 嘅手指啦。好啦，跟住之後我哋要複製我哋嘅相片，咁我哋首先就去一去喺呢一度顯示咗圖片呢個位置啦。跟住咧，你可能會見到有唔同嘅文件夾都係擺咗你嘅相片嘅。咁我哋可以根據個人嘅喜好啦。咁就去揀是但一個文件夾，譬如好似我哋而家做示範咧，我會去咗所有圖片先。好啦，跟住而家就示範一下咧，複製6張相片去 USB 手指嗰度。咁我就用手指咧就撳實其中一張相啦，大概1秒度啦。跟住佢就會有一個藍色嘅剔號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又會點埋其他我哋想複製嘅相片，輕輕按一下再離手啦。好啦，選擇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望一望下面一啲選項嘅。咁咧我哋有先試咗複製先啦，咁我就撳更多啦，然之後就撳複製，跟住咧喺呢一個版面咧，佢就會問我複製喺邊度，咁我就要揀咗叫瀏覽先。跟住喺裏面咧，你會見到有 USB 驅動器，咁我就揀 USB 驅動器。咁你要見到咧，我個手指原本都有好多唔同嘅 folder 嘅一啲文件夾啦。咁如果我唔想去就咁將啲相擺落去嘅話咧，我可以喺呢一個位置咧整一個新嘅文件夾出嚟先。咁你就可以望到啦，喺呢個右上角有個文件夾，再有個加號嘅。咁我就先整一個新嘅文件夾先，等我方便我自己知道我啲相複製咗去呢個手指裏面嘅邊一個位置啦。咁我就要撳加一個新嘅文件夾，然之後就俾個名佢，可能叫做 New Photo 啦嚇，New Photo， 跟住就確定啦。跟住你就會見到 New Photo 呢個文件夾，咁你撳佢一下。
然之後咧，你要確認要複製嚟呢度咧，咁就撳一個剔號就得啦。呢度咁跟住咧，你就見到佢好快咧，就已經將嗰6張相搬咗過嚟。然後呢度就係顯示佢而家喺 USB 啟動器裡面嘅 New Photo 有6張相。咁呢個就係複製呢幾張相嘅過程啦。咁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又要教你另外一個方法，呢個叫做移動。咁移動同複製咧就係有分別嘅。咁我而家出翻去前面先。好啦，我再嚟多一次啊。咁我哋去圖片啦，跟住然後我揀所有圖片啦。今次咧我可能揀呢度有一個好靚嘅漢堡包啦。咁我撳實佢就選擇咗佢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撳移動。嗱，移動咧嘅意思即係話呢張相如果成功移動咗過去呢個 USB 手指嗰度咧，就唔會再喺你個手機上面有記錄噶啦。咁我而家試下移動啦，撳移動。跟住佢又問我移動去邊度啊？今次咧佢就快咗啦，你唔需要再撳咁多掣，因為咧佢之前已經知道我將要搬去 USB 嗰個手指嗰度，佢已經預先咧就已經出咗呢一個 USB 驅動器同埋 New Photo 嘅呢一個文件夾，咁我就直接就可以撳個剔號咧，咁就可以移動到過去啦。咁我而家撳個剔號。嗱，啱啱個漢堡包相就已經翻咗嚟呢度啦，係呢個 USB 手指。但係我再去翻之前嘅所有圖片，嗱，佢都仲係喺度嘅，但係你以為佢真係存在喺度咩？我哋撳一撳去睇一睇佢嗰個顯示佢嘅位置喺邊先嗱。我而家將佢點擊一下，跟住之後咧我就撳更多，跟住咧我就撳一個叫做詳細資料。嗱，佢已經話俾我聽啦，佢嘅路徑咧其實佢就喺 USB 驅動器 New Photo 裡面嘅，所以其實當呢度寫住話所有圖片咧，其實佢係講緊手機嘅圖片，再加埋 USB 手指上嘅圖片，就叫做所有嘅圖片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已經搬咗去 USB 手指嗰度，而唔係喺個機裡面啦。我哋點樣可以知道咧？我只要而家我退翻出前一格先，跟住咧我喺頂部咧嘅左邊拉落嚟。嗱，你會見到咧有叫 USB 驅動器嘅。嗱，我呢度撳一撳呢個向下嘅箭嘴先啊，呢度撳一撳，跟住我安全除移咗佢先。即係 USB 手指如果要由個手機拎翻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要撳呢個安全除移就比較好啲嘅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我就可以好安全咁樣掹呢個手指啦。好，然之後啦，我又翻去圖片嗰度。嗱，你而家見到啦，所有圖片咧嗰個位咧已經冇咗頭先漢堡包嗰張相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個影片就完成啦。Thank you。